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咧煎蓮藕餅啊！準備咗啲豬肉，啲多豬肉，啲豬肉係攪爛嘅，買返嚟得啦，攪爛，放少少鹽，放少少白糖，放啲多豉油。少少得啦，再放啲多料酒，放啲薑蓉，放啲果皮，放多啲，等佢香啲，放啲葱。放啲馬蹄粒啊，再放啲臘腸粒，再放返啲蠔油，跟住又放啲係蓮藕啊，刨成攞嗰啲刨咧刨開佢。一條條絲，擠晒落去，切得太多咁。再加返啲多鹽啊，驚唔夠鹹啊！唔夠味就唔好食㗎啦，因為蓮藕太多，加返多少少鹽。好啦，再加返個蛋落去就 OK 啦。OK， 可以攞過去煎啦。咁大個應該都 OK 啦。開始煎藕餅。焗一焗佢，快熟啲。哎呀，有水添喎！好啦，蓮藕餅煎好晒啦，聞到好香。呢個係煎第一嘅，熟晒咯，試一啖先。就晒入味，哇！
好好食喎！唔怕乾細，啲馬蹄同啲蓮藕咧又爽口，又食到有臘腸嘅香味，唔錯真係，好食，大家試下啦！將買返嚟嘅蓮藕咧，刮開啲皮，跟住攞嗰啲刨咧刨碎佢，就拉啲肉啊、豬肉啊、臘腸啊嗰啲，砌好佢，跟住就煎得㗎啦。唔錯，真係好好味道啊！不妨試下啦。多謝大家關注。Aloha and mahalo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